嗱，其實我哋華哥咧賭馬輸錢咧，其實係小事嚟嘅。退咗休冇幾年啦，將嗰啲退休金啊，即係賭馬啦，由於係嘛輸晒，都其實都係小事嚟嘅啫，我覺得係咪？有乜嘢啫？你個人嘅事嚟嘅，輸錢係咪？因為你最好你就唔賭，你就唔使輸啦，係嘛？問題呢個格局啊，個大勢呢，就係大事啦。即係做人又好，響馬圈又好，都係要講個格局噶嘛。呢一樣嘢冇得教嘅，我覺得嗱，華哥好似華哥咁樣，成日教人哋，嘿，蘇州過後就冇艇搭啦，係嘛？千祈就唔好做笨柒嘢，係嘛？地下見到銀紙就全部執晒佢啊！好多呢啲咁嘅説話噶嘛，係咪？嗱，佢俾嘅 tips，大家有眼睇啦，輸就梗噶啦，係咪輸錢？問題呢，佢個格局都輸晒啊嘛，變咗呢，即係小家種、小氣嗰啲咁樣嘅，唔夠即係大氣啊嘛。咁啊，你華哥佢話：嘿，容天鵬啊，下季就冇得做啦，係嘛？嗱，佢今日呢就出5隻馬，5隻馬都有機會嘅，係嘛？我呢就中意其中5隻之中呢，就中意其中4隻啊，有得分咁樣啊，搏下啦咁樣喎，提供俾我哋啊，提供俾佢嗰啲 fans 啊，咁當然就輸晒啦，係嘛？係一隻入咗位置，而且係最尾嗰隻。你之前輸開4關5關，你唔敢再買㗎啦嘛！你唔信，你袋住啲銀紙入去馬場賭下馬，咁啊連輸4、5場啊！我諗你個袋嗰啲錢啊都輸晒啊，係咪？我算你贏啊，但係你個格局唔夠大。佢呢就覺得啊，容天鵬呢下季就冇得撈啦，係嘛？即係就已經係公佈咗啦，下季就唔玩啦。嗱，今季剩餘嘅時間呢，佢肯定嗰啲馬呢就攞晒出嚟。係嘛？揸到盡，去到盡，啊領到盡嘅，好似嗰啲領嗰啲衫咁樣，唔係領毛巾咁嗰啲水咧，領到汁都撈埋，就係咁嘅意思咯。即係好似啊夏佳理咁樣又食又拎咯。嗱，其實呢一種咧就係格局嚟嘅，我覺得，即係佢呢都冇得教噶嘛。你呢個練馬師，佢做練馬師，臨退休嗰幾年又係咁樣嘅閒話，即係就係揸到人哋嗰啲馬主盡晒，所以人哋嗰早嗰幾年咪走晒咯，得翻幾隻爛馬喺度，係嘛？而且呢，估計呢唔係馬主擺喺佢嗰度嘅，可能係有啲警滾嘅，即係嗰幾隻爛馬。佢就係執到人哋盡啊嘛，樣樣贏咗馬或者有獎金，佢又立晒啊，領到盡啊，諗住自己就冇得撈啦咁樣。佢呢種就係人生做人嘅格局啊嘛。但係有啲練馬師呢，我諗係絕大部分嘅，唔單止係練馬師，做每一行都係咁樣噶啦。我覺得係嘛？咁嗱，假設即係人哋俾到隻馬阿容天鵬。喂，人哋係花錢買隻馬翻嚟放響，即係信得你過，放響你嗰度噶噃。哦，你冇得做，你就係誒唔理啦，揸到佢盡啦。即係華哥嘅心態就係咁樣啊嘛，係嘛？喂，咁樣唔合理喎。人哋係俾面你，人哋係欣賞你，係嘛？咁樣先至係。攞銀紙出嚟買隻馬擺響你馬房嘅喎，你應該呢就係當呢隻馬呢就係自己嘅咁樣去對待啊呢隻馬，因為你唔做啫嘛，馬主隻馬呢就唔能夠做到死跑死佢嘅，汁都撈晒嘅，唔能夠嘅。你係第一時間就要幫馬主諗啊，即係話馬主咁辛苦啊。出錢出力去買隻馬翻嚟，雖然我下季唔做，我都要幫你諗到最好最佳嘅辦法出嚟㗎嘛，係嘛？咁樣呢就變咗呢，就係冇話揸到人哋隻馬盡去晒佢咧，咁樣嘅華哥就係嗱阿蘇偉賢啦，早嗰6、7年啊，沙拉訪問佢都話啦，同啲手足講啦，喂馬主啊！
花幾百萬買隻馬擺響我個馬房，即係啊蘇偉賢即係對下邊嗰啲手足講啦，喂，好貴㗎啲馬，即係要勁錫啲先得啊！你要調得翻轉先得㗎嘛！喂，如果我係馬主，買一隻馬翻嚟放響你阿梁定華馬房，你阿梁定華馬房下季呢就退休啦，咁樣啊搞到我隻馬彎晒啦，即係等於擺部靚車喺度，你猛鬼咁揼佢啫嘛，一啲鏡石都冇。嗱呢一種就係格局啦嘛。華哥呢永遠唔懂呢啲嘢嘅，一睇人哋都唔需要你講，哇！我練馬幾叻幾叻，有400幾場頭馬，哇！馬圈嗰時又請下呢個范義龍去澳門花天酒地風花雪月，啊講到自己呢，耶！我做練馬師嗰時啊唔使做嘢嘅，啊下午瞓到即係話瞓到下午醒咗以後呢，就走去跳茶舞，跳完茶舞呢，就走去食飯係嘛？食完飯又入翻去夜總會度飲酒，啊飲完酒呢，又走去晚黑又走去宵夜桑拿，桑完拿都未翻屋企，都要入翻嚟夜總會嗰度飲酒，劈完酒以後，即係話3更半夜啊，即係3、4點鐘啊，先翻屋企瞓覺。喂，你咁樣嘅人嚟嘅，梁定華你自己親口講㗎啦，係嘛？咁樣就係個格局問題啦嘛，個格局就係影響咗你嗰個後續啊嘛，係嘛？其實你從呢個方面嚟睇呢，輸錢嗰啲小事啫，即係輸錢你李嘉誠都可以輸晒副身家㗎，李嘉誠啊，人哋唔制你㗎嘛，李嘉誠嗰啲精嘅斬尾蛇邊度拉你賭錢啊，大哥係嘛？你唔賭就得㗎啦嘛，其實就係我覺得問題個格局嘅大細呢冇得變嘅，睇通晒你。嗱，另外就係有傳就話莫雷拉下季呢，可能翻嚟香港呢就長期策騎咁樣喎，係嘛？咁如果莫雷拉翻嚟，當然係精彩啲啦，係咪？即係個人都會有興趣去睇下。我而家根本都唔睇乜滯啦，賽馬係嘛？冇咗莫雷拉喺度，因為係嘛？咁但係咁，即係我諗呢就係留嘅機會比較高啦。如果係你而家嚟季尾，你話仲有幾耐時間呢？係嘛？即刻就已經提前就已經係爆出嚟啦，係嘛？馬圈有咁多人，我又唔信佢密封得咁緊要啊！而且唔需要密封啊！呢啲消息正常到不得了，係嘛？佢嗰個佢話即係傳佢話翻嚟策騎嘅原因呢，就係即係話可能係個投注額不斷下跌，係嘛？揾阿雷神翻嚟呢，就帶翻起嗰個賽馬嗰個投注額咁屌你唔關事，雷神就真係翻嚟策騎。嗰個經濟唔好，一樣個投注額上唔到去啊嘛！你而家香港整體嘅經濟係走緊下坡啊嘛，即係你想翻身嘅機會啊，香港嗰個經濟啊，真係非常之難，非常之難，係應該係冇可能嘅，除非一樣嘢就係開賭，即係好似澳門咁開賭場，直情就係。你待業又好，係嘛？就即係增加咗嗰個待業啦，起碼都打荷咗多幾個人啦，保安啦嗰啲都要，即係人才要吸收好多噶嘛，係嘛？呢樣嘢就冇得傾㗎啦，係嘛？你大家都係要對住嗰個經濟，咁樣你就算係停止賣地都係唔得嘅。你而家嗰啲寫字樓啊空晒㗎嘛，係嘛？自從嗰個科技進步以後。你嗰啲寫字樓，特別係國內啊，國內更加慘啦，因為國內嗰個網購呢已經係行咗成10年都有啦。你而家香港仲要俾人哋殺埋入嚟，係嘛？國內嗰啲網購企業啊，啲大型嘅企業啊，拼多多啊、淘寶嗰啲，全部都入晒嚟，你死硬㗎啦！早嗰6、7年啊，王維基搞啲超市係嘛，就係話。每日都掟一部 Benz 落海，後嚟疫症後期嘅
後兩年咧生意又好翻啲，有啲希望咁樣係嘛？而家如果嗰啲一入到嚟啊，真係唔使做啊！我喺國內我就知啦，係咪？國內仲離譜，係咪？你嗰啲所有嘅生活用嘅嘢又好，食物又好，所有嘢都好啦，你都可以喺網上面買，而且咧佢有個優勢咧就係，好，我譬如我要一件1000蚊嘅電器咁樣啊，佢寄到嚟，我俾咗錢佢寄到嚟，佢有7日無條件可以退翻俾你，而且包埋你運費咁啊！我咪喺嗰度用佢5、6日啊，睇過啱就買咗佢，唔啱咪退翻佢咯，完全唔使錢嘅。嗱，你好似疫症嗰幾年咁樣，咁啊得閒喺屋企嘅，咁我就係買咗一啲調音台啊，買咗幾個嗰啲咪啊嗰啲，我而家成紮咪㗎，我屋企有幾十個咪嘅，我就係咁樣啫嘛。我買咗佢翻嚟，無論係平嘅貴嘅，我買咗佢翻嚟，我試音，試過呢個音係靚嘅，呢支咪我就留住咯。唔靚嘅咪叫佢攞翻去咯。啊咁樣你好過你自己走去，你如果好似香港嗰啲以前咪去鴨寮街或者去旺角嗰啲電器鋪嗰啲地方買係嘛？你而家都唔需要呢樣嘢啦。啊，國內啊仲更加添，好似響番禺咁樣，根本而家你唔出街都得嘅。有2、3個超市，嗰啲超市呢，基本上你日常啊每日想食嘅嘢新鮮嘅，你想食嘅嘢都有，係嘛？咁樣呢，你好似攞住部手機就點啊？譬如我今日要食雞，咁啊買隻雞咯，係嘛？咁咪雞唔係要整啲薑葱喎，咁樣一樣所有嘢都有齊嘅，而且佢有樣嘢係好咧，送到嚟屋企啊嘛！你屋企有嗰啲廚餘啦或者垃圾啦係嘛？佢幫你倒埋啊嘛，大哥搞衞生係嘛？你最多就係拖下地掃下地啊，搞好晒啊！佢係買嘢嚟到嘅，即係話你買條魚咁，佢要送魚上嚟，旅遊記你幫手啊，將啲垃圾咧就係劈埋佢，咁樣都得，咁樣你仲使乜出去啫？但係就有咁樣，即係你太舒服啦，即係以前呢，就算你唔使做啊，你都要去街市買菜係嘛？你唔煮嘅，你都要去茶餐廳，係嘛？整個碟頭飯食下，而家你樣樣都掂㗎嘛？你坐喺屋企，你想煮又得，叫快餐又得，叫快餐又係一樣送到嚟，係嘛？你真係咁樣嘅情況下，你個經濟點會好啊？即係你好似番禺咁樣就有眼睇㗎啦，香港遲早嘅啫。周街廣州市啊，番禺嗰啲鋪頭啊冇人啊，空曬嘅，而家真係好慘㗎！嗰啲業主啊，即係買咗鋪嗰啲啊，你而家香港都係啊，乜你楊受成嗰啲咁樣，阿受仔而家就扎扎跳啦，買咁多靚鋪係嘛？咁樣呢啲咁樣嘅情況你唔解決咧，雷神啊嚟多10個啊，嗰個投注額都唔會高啊！有時黎明夜心中過去，不必嘆息，不必唏噓。世事如棋，莫想傷心往事，願把憂鬱換情趣。眼底苦惱盡希隨，重拾滿腔的壯志，解開心結，不用這一句，且將心意盡寄歌聲裏。
挫敗何用躲避？機會仍在等待你，始終有日能遂你心意。藉着琴弦道出心裏意，今天美好應該釋除。世上誰人未經失意時，莫將悲哀活麻醉。奮起掙扎在今時，前望遠景千萬里，拋開失意，機會再爭取。冬天一過，踏進春天裏，看着前程莫憂慮，不論成敗應面對，一生前程在你手裏。奮起掙扎在今時，前望遠景千萬里，拋開失意，機會再爭取。冬天一過，踏進春天裏，看着前程莫憂慮，機會成敗應面對，一生前程在你手裏。